街景。咁呢個2025年嘅10月24號星期三，時間晏晝嘅3:23。我哋喺呢個荃灣嘅傳感中心呢度行下嘅。出邊喺邊度咧？嗱，青山公路呢個荃灣段啦。嗱，呢個方向咧，一直落翻去咧，就係呢個屯門嗰邊嘅方向啦。青龍頭啊，深井啊。另外一邊嘅青山公路啦，落翻去葵涌啊，出翻去呢個荔枝角啊、美孚嗰邊嘅方向。咁我哋入呢個傳感中心睇下而家情況係點樣。而家晏晝嘅時間啦，今日平安夜就好多人可能放早咧，可能就人流就多啲啦。呢個時間。係啊，阿都係要揀佢好啦。我呢度都轉咗扭蛋機嘅消防頭而家。你哋唔好同我拖成。所以見到人流比平時嘅3點幾多人好多咁啊！食肆啊、於士多啊都係附近嘅啦。呢度咧。啲生果啊，好嘅。嗱，你望望。喂，到時我有落呢度俾你用。荃錦就係一條直路嚟嘅啫，咁一直咁啊去到呢個南豐中心嗰邊㗎啦。哇！好似中午都咁多人喺度等食嘢。食肆係多人喎，但係呢啲賣電器見到啦，人流又唔係太多。最多人就同呢間超市啦，同埋幾間食肆。好多人都其實攞呢個傳感咧，當一個通道行翻過去呢個福來村啊、景新城嗰邊嚟嘅。90分鐘嚇。上行啦，再行前多少少就會到南豐中心㗎啦。福奇餅呢間咧。所以其實咧，如果行得快咧，半個字都行完㗎呢度。你帶晒出嚟啦，媽請你啊你。我想做行到嚟呢度咧，就有條天橋咧，就可以過路德圍嗰邊。係啦，就係呢條啦。
呢個天橋過咗去對面咧就係路德圍嗰邊㗎啦。係啦，咁啊差唔多行多幾步就遠㗎啦，所以其實全感就好短嘅啫。平安夜好多人，反而可能聽日先少人，都驚。咦？又唔煮飯唔食，咁梗係冇啦，冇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度其實嚟到呢度即係嗱，見到咧立康中心㗎啦，呢度已經係點都似呢個傳統中心。咁我哋今集講到呢度先啦，大家對呢集咩意見可以下面留個言俾我聽喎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